陸仔，你做咩啊？用人民幣買香港汽水，你 short 㗎？我冇講錢啊，同志，我都唔想啊。冇人係你同志，你唔叫我着件制服咩？叫我阿 Sir。阿 Sir，我企咗喺雪成點鐘街又見口乾，一係你借我一陣間我三叔嚟到嘅時間還翻過嚟啊，幫幫忙啊！香港人都等緊人幫啦，邊人得人幫你噃？要求就求一部機啦。得嘅咩？阿 Sir，借罐汽水飲下。喂，呢部係汽水機，唔係阿 Sir。要叫大佬就有得飲啦。哦，基佬啊基佬，借罐汽水飲下嚇。多謝你啊基佬。三叔咁耐唔嚟嘅？快啲摸啦！打埋呢圈足足200圈，我3日3夜冇瞓過啦，真係啊！咩啊？想過和車咩？哎呀，呢個弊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我個仔今日喺廣州出嚟，我唔記得接佢車，係咁先。喂，黑仔達，想出蠱惑唔算數啊！要走計埋條數先好走啊！哼，我有話我唔打咩？不過接埋個仔出嚟再打我唔得啊！計數，你贏緊啊？贏唔贏緊，打完咪知咯，阿平啊！好，等我拜個關羽哥，我到你射死你！等我拜下哮天犬啊！我篤屎打死你啊！走！阿平啊，好聲硬啊！喂，艾如星啊，你想溝佬女平咪落舞廳溝咯，使乜抌低個魚檔唔理，喺度陪人打麻雀啫？貪佢咩好啊？貪佢個等大好生養啊！有口講人，你就冇口講自己，都咁多年啦，揾個人嫁咗啊，都有個好收場啊嘛。未撞啱啫嘛。未撞啱，喺度等黑仔達啫啩？邊個話我中意黑仔達㗎？明眼人都睇得出啦，你諗清楚啲啊！賭仔啊，冇乜好收場嘅。拜個哮天神犬，我篤屎打死你！保佑我打死個黑仔達！百無禁忌，百無禁忌。哮天神犬好拜唔拜隻黃狗食蕉啦！嚟，有錢冇打死霸就。杜女平啊！廁所啊，咁心急算唔切咩？叉住你個鼻啊！唉，黑仔達，幾十歲人咪咁癲啦！俾佢窒兩句，連個窒都唔理，快啲接佢車啦！你估我真係佢窒我兩句，連個窒都唔理咩？講真啦，其實我真係好怕見到個窒㗎。點解啊？你哋聽過咩叫做先天性失控症未啊？先天性失控症係咩㗎？先天性失控症就係隨時隨地都會失去控制，自己做緊乜都唔知。我都唔係好明喎。你個腦咁細，梗唔明啦。咧，呢啲係我哋家族嘅遺傳病。以前我阿嫲都係咁噶，佢家姐叫佢咧，佢係癲噶啦。聽啲叔父話，呢啲係啲喉音影響咗個腦電波。呢個衰仔叫我阿叔咧就冇事，一加個3字咧，叫三叔我就失控噶啦。咁你失控嗰陣時會點㗎？你唔好再咁壞啊，會強姦你㗎。係啊，好啊，都唔知行咗幾耐。咁你失控會唔會賴屎㗎？賴屎落你個嘴。成7點鐘啲香港人仲唔起身勞動嘅？我尋晚真係開工開通宵㗎。我唔想聽你解釋啊！我真係冇溝過第二條仔咧。唉，喺呢度啦。咦，花咗嘅？我尋晚同 Lily 一齊1樓定7樓啊？我唔信。唔信你可以打電話問下佢㗎，真㗎。與其係着層嗌，不如響樹嗌咯。三嫂。Danny 仔啊，究竟你要我點講你先肯開門啊？你講10聲我愛你啦，我就開門啦。好啦好啦好啦，我愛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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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愛你愛你愛你。等埋，唔該。喂，咁自私嘅。我愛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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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愛你咧，我愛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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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咪峨眉派嘅劍法啊？阿松啊，快啲開門啊！阿婆做咩用劍懟我？唔通係空洞派？講錯咗都唔使懟啫係嘛？咁惡嘅！三叔啊，三叔！早晨啊，早晨！請問聲。三叔唔喺樓下，試喺樓上先。三，好，就坐喺度等你。死唔信你唔出街。如果真係唔出街，咁咪弊。深井大屠殺，三叔你走唔甩啦！公安同志啊！哇，走爛啊！你知道深井大屠夫冇啊？知，咁大單嘢點會唔知啊？我知道佢家就喺呢棟大廈裏邊，但係唔知喺邊個單位。呢張就係佢嘅相。俾我甩到呢鋪牌咧，你賣躉都唔掂啊，撈女平。如果阿平賣躉啊，都賣俾我啦，阿平嗬。哦，咩鑊你仲又係佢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我13腰啊！呢個係深井屠夫，尋晚奸殺咗人哋一家7口啊！哎呀，原來你咁我唔講係，我真係唔係㗎。阿平啊，你唔記得佢尋晚同我哋一齊嘅咩？係，我尋晚同你一齊啊！阿 Sir，你有冇認錯人啊？我哋係有目擊證人嘅。邊個目擊證人啊？嚇！冇嘢睇啊！認得我冇啊？星仔啊！原來你個衰仔啊！係啊，係我啊，三叔。你哋唔使愁嘅，大家冇嘢噶。係話多話唔使愁咯。我做咩？你咪又係即係噏下呢位公安咯，三叔。佢救我啊！我三叔唔係星魔嚟㗎。正式喎，你始終認唔到我啦。做咩？打出個砧板做咩？嚇？對唔住，我衝動咗少少。對唔住，我衝動咗少少。對唔住，我衝動咗少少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傻啊！係啦，大家，sorry 啊，對唔住啊。睇下你自己款啊！望之不似人棍，電到頭好似假髮咁。我以為香港興啊嘛。興你個死人頭！仲帶搶佢！話咗啲大圈仔冇良心，六親不認，一落嚟害人報串。我係深井大屠夫，你係咩啊？嚇！廣州大人魔啊！暈你個帳，諗住咁咪 CQ 揾嗰個鐵罐裏邊有個打火機。我。以前啊，唔使審啊，10成10係你走喺公安局度報串啊！如果唔係你老豆我大佬啊，
會喺文革嘅時候第一個俾人鬥。個細路女就嚟跌啦，小心啊，小心！跌啦！之女啊！沙膽啊！呢個細路女喺房隔住埲牆你睇到？我上嘅話睇到㗎，我哋底褲咩色？你都冇着。等陣。呢幾隻咩嚟？麻雀，咩嘢麻雀？秒飛嗰種。冚住嗰啲咩牌啊？中間3隻發財，右邊4隻紅中，左邊4隻白板，係咁多。唔係嘛？冚家鏟啊！而家你見到呢啲一棟棟呢啲就唔係石屎，係銀紙嚇。香港地就黃金遍地，以後記住啦嚇，無衞生，執翻佢。喂，星姐啊，你話你自從9歲嗰年大病之後，就發現自己有呢種特異功能啊？咁上邊啲單位領導人知唔知㗎？知。咁有冇叫你幫我哋做嘢啊？有頂啦。做咩啊？第一年呢，就叫我喺廣州度巡街，睇下地下面嘅水管有冇爆裂，若然係有，就叫市政廳嚟修理啦。第二年呢，我威啊，升咗級，派咗我去海關度檢查行李。後來佢哋加咗一部咩 X 光嘅檢查器之後，我就當堂失咗業啦。你真係整定我發啊！點解會發？只要用你嘅特異功能，加響賭術嗰方面，你話發唔發啊？賭錢我都唔賴嘅，麻雀都係打過幾次。阿叔賴啊嘛！香港你大把嘢你唔賴啊！第日你唔明問阿叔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有錢佬嘅天堂，只要你有錢就可以佢哋咁食好嘅、住好嘅、着好嘅、揸靚車、揸靚女人。若然係冇錢呢？冇錢，冇錢就好似我哋兩叔就係咁企喺度硬掘掘冇得食，噏到口臭。細侄醒目啲啊！香港你見人就要讚，逢大個你要托，賴唔賴啊？你賴唔賴？賴，我梗賴噶，飯飯都賴。知賴啲飯啊！哇！好耐冇見啊，達叔，你好，我未婚夫啊。係啊。呢個我侄阿星，叫人啦。Hello。小姐，我賴。唔係呢只啊，真係。呢個侄咧就啱啱喺大陸出嚟嘅。我就嚟結婚啦，冇翻廳做啦。哎呀，恭喜晒喎！多謝。恭喜人哋啦。講啦。你兩位結婚我賴。你兩位結婚嗰日，我必定嚟賴。賴！你死人頭咩？人哋教我嘅。香港地啊，個個都中意賭錢嘅，大致上可以分為呢幾類：麻雀、天九、牌九、啤牌、色寶、滲糊。截絕咧？蟋蟀啊！你當呢度東莞啊？截絕。馬咧？呢邊好流行賭馬喎。唔通我擺隻馬上台俾你睇咩？經過我呢幾日嘅精心教導，你雖然講得係精，但係都算得係熟。點擺？1對2同做眼7、8同叫6、9同。6、9同。外人搞下笑啫，阿叔。你喜歡唔喜歡啊？買啦！買啦！買咩啊？買啲啊！買陳手啊！買隻皮手啊！買啦！4、5、6開大。大！發生咩事啊？全部人聚埋一張台賭錢。聽講話黑姐大個侄啱啱喺上邊落嚟，連中10鋪，個莊都幾乎俾佢打爆啊！大！哦，升65點大啊！做佢咁邪嘅。我去揾耳蒙，你急住。買啦！不過13點有買趁手啊！買定啊！賭錢就唔好打爆莊，如果唔係賺得殺雞取卵嘅啫。即係點？呢鋪要輸，要累街坊。嚟，我買細。買晒。
買定離手，買定離手。補翻13點。開2568。13點。你黐線㗎，自己買細又買13點，咩啊？害人咩你？呢個女奸陰益自己，我中意啊！你吹得我脹咩？哼！我係唔中意啊！吹得我脹咩？吹唔脹你咁勇，邊個吹得你吹唔脹咪得咯？有本事打埋我呢隻。叔，老爺，贏錢輸命，你聽過未啊？哇！你一隻黑過一隻喎。我中意啊！吹得我脹咩？吹唔脹你咁勇，冇人吹得你脹。吹唔脹咪得咯？喂，你知唔知阿叔邊飯啊？我話知你係大茶飯啊！老爺，你咁多嘢講係嘛？我喐你先。唔出去，等我嚟。阿叔我掂喎。我家陣都掂。你掂？咩啊？我而家個樣唔掂咩？我就係睇你個樣好唔掂啊！你唔好俾我外表欺騙咗你，兄弟咩啊？叔，老坑你一打，靚仔打埋你啊！喐佢！唔好打住台，唔好打住台啊！走開啊！點啊？頂唔頂得順啊？頂得順，頂得順。頂住啊！呢個頂唔順，呢個好痛。好打嚇，咁唔識自愛，萬一俾人打親個腦啊！以後阿叔點算啊？如果我唔出手空防，你俾人打死添啊！阿叔嚟香港幾十年啦，有邊個禮拜未俾人打過啊？我中意啊！你吹得我脹咩？你咁用邊個吹你脹啫？吹唔脹咪就得咯！保護子侄就阿叔嘅責任。以後你撞到啲咁嘅情形啊，走先，知嘛？哦。對唔住，行個方便女同志，將來我一定結草為報。你坐穩啲咯喎！多謝你，將來我一定以身相許。其實都唔使開咁快嘅，我已經渡過危險時期。你渡過咗啫，我仲未啊。最快係咁嘅咋？做乜停車啊？冇油啊！小姐你唔使愁啊，有我喺度。做乜咁多人追你嘅？我懟冧咗佢大佬。你走，我劈開你九碌！兄弟，大家都係來自五湖四海，話唔定500年前是一家添咧，係嘛？我哋無謂為咗一啲死大佬咁少嘅事就手足相殘啦。其實各位今日死大佬嘅心情，我係好明白，因為我喺3歲嘅時候都死過大佬，唔單止咁，我喺4歲嘅時候仲死埋細佬添。咁多口水，兄弟你邊飯㗎？我來自廣州。喐佢啦，冇大耳仔！企埋一邊。Billy。兄弟，企埋一邊。你行埋一邊係嘛？
喂，呢邊有嘢睇啊！喂！後會有期細路。咩？矮又叫細路啊？咁鄧小平咪要叫侏儒？你叫咩名啊，女同志？我叫耳夢啊。耳夢。拜拜。多麼誘惑的字啊！其實我好打得㗎，我好打得㗎，你信嗎？我信啊！我唔信你信，你信我啦，我信啊！你信無非都係想我表演下啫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我唔信啊，我唔信啊！你唔信，咁我唯有證實俾你睇。我早知你係咁講㗎啦！你講英文就得啦。紅爺咧？紅爺同台灣賭王陳仲賭緊錢，你哋等佢賭完先啦。就算大家都係同花，我都比你大。可是你要知道，我可能是同花顺呐。哼，不信你也是同花顺，再加上500萬，大到500萬就會晒冷啦。你頭面有幾多？800萬左右。好，就大多啲800。紅爺，這回你棋差一着了，真的是同花順。真係咁巧都有嘅。紅爺，冤家路窄，輸牌往往就是輸的冤家牌，是不是？你講得冇錯，最慘就係撞硬冤家牌。媽的！聰哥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這次算你福星高照，下次就沒這麼好運。下次我會靠彩，係靠實力。下個月嘅世界賭王大賽，我唔會留手嘅。哼，驕兵必敗，世界賭王大賽的冠軍一定是我。走。紅爺，神力強單嘢，演夢搞掂晒。你做得好。小事啫。係啦，正話喺大檔。有啲咁嘅奇人。醫生話知你個病要成10幾萬開刀啊！咁啦，嗰幾萬銀就唔夠嘅，不如拎個馬場搏一搏，會有獨家內幕貼士啊！喂，啲貼士準唔準㗎？我識個馬主嘅。翻嚟啦咩？你個衰仔終於翻嚟啦咩？阿叔4圍。耳夢。咁早發耳夢，聽日馬場啊，同阿叔諗住6穿63啦。呢場點睇啊？3號馬好似冇乜心機，4號馬睇嚟個肺有啲問題，5、6號都掛住傾偈，都係7號最有雄心，就買7號啦。你有冇搞錯啊？7號馬邊度得㗎？頂你個肺啊！玩阿叔係嘛嚇？7號馬有冇雄心都睇得到嘅咩？7號馬全港馬評家都話佢唔得㗎啦。咁馬評家係咁準，使乜寫報紙啊？早發達啦，走。係啦，知叻係你啊！唉，阿叔唔係話怪你啊，睇馬就唔同睇穿麻雀，但係你都唔好咁離譜，好揀唔揀隻7號咁得人驚至得㗎。嗱，唔好四話我啊，阿叔落飛先啦。
你唔信任我啦，阿叔？買咗啦，喂，呢啲貼士準唔準㗎？唔贏我批頭。6拖234，每100。係。唔該啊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贏我批頭嘅。七路，仲之上嘅衰仔啊！直接真唔要批頭。好嘢啊！阿叔，做啦，仲做啦，得咗啦，有冇買7號啊？跛嘅都買咗多啦。少咁啦？喺6姑第一嗰邊，我講過去先。咪住，呢場買咩？呢場咧，我個人認為，冇講，寫喺度啊！唔好裝。搞掂。6號，快啦！唔使啦，成哥，6姑，成哥，乜你都喺度？阿6姑，你有咩問題發生咧？冇乜問題，為咗之女咯，想話搏一鋪，揾啲手術費，點知啊輸晒啦！之女有病嘅咩嚇？之女有心瘤症，諗住搏啲錢開刀，點知輸晒，之女真係命苦啊！阿6姑啊，你張飛咧可唔可以借我睇下嚇？喺度啊，張飛都冇用啦。未必記得睇，我可唔可以幫到手？幫咩手啊？你俾翻錢我咧，咁你真係幫到我手啦。轉我能力啊，總之好吧。頭先係跑7號。發達啦！我哋跟你買咗6號啊！係啊！我抵俾你哋咋，贏咗條跳舞添啊！係得。出閘嘅時候首先彈出嘅有面金6號。後頭追先啊！唔好用咁嘅眼光望住我，我都係受害者咋。搭錯車。點啊？6姑你衰仔，點阿叔買6號？6姑啊，你睇。哎呀，佢真係磨到變7號喎！咁即係中咗啦！喂，你識磨冧把嘅咩？係啊，佢真係磨到㗎。 6姑啊，你快啲去收錢先啦！但係以後真係唔好再賭啦。知啦，星哥，我代之女多謝你啊！我哋收錢啦！我哋收錢啦！喂，衰仔，你真係識得磨冧把嘅咩嚇？喂，咁快啲同阿叔由6號磨到佢變9號。我頭先咪寫咗9號俾你咧。咁而家買咗6號嘛，冇講咁多，快啲磨佢啦！唔得啦！我每發完1次工之後啊，必定要唞翻頭半個月先可以再發工㗎，磨碌杉咩磨？頭半個月有冇搞錯啊？今日買佢最後一場啊，仲使賭咩？賭波咯，波你都會磨啊？點啊？醫生話啲藥好靈㗎，一食完就會好㗎啦，好翻啲嘛嚇？姑，我手上啲咩嚟？手指。所以話西醫都係靠唔住，唔怕，阿叔燉咗啲虎鞭湯嚟飲啊！等陣。星爺，星哥唔使起身啦，知女想見下你。係咩？知女真係怪。咦？平姐個嘴係咪抽筋？唔係啊，星爺啊，我聽我6姑話咧，話你磨嗰樣得嗰樣嘅喎。有乜吩咐咧？冇，不過我啊想你磨下呢度嚇，係因為啊我想隆胸啊。哦。但係我呢種功能係恐防會越磨越細嘅。哦，冇相干又得啫，因為我想你同我磨細啲個蛋。阿達，喂，黑仔達，嚟，喂，有封信啊！咩啊？嚟信啊！我幫你揸住啦。
睇下八卦，睇下咩信啊？英雄帖，洪剛乃當今黑道之中最矚目嘅人物，號稱賭王之王。哼！今次睇咗我哋兩叔侄啊，就係我哋兩叔侄發達嘅好機會，只要做到佢身邊嘅紅人，呢世想窮都難啊！就算我哋唔喺佢身邊，一樣可以揾到錢啫。我夠知咯，但係人哋話明啊嘛，如果我哋今次唔幫佢啊，出年同我哋拜山啊！但係我而家功力盡失，俾佢知道一樣要死，咩？所以就唔可以俾佢知咯。嗱，記住咪同佢賭，一味表演功架，先聲奪人，一於有姿勢冇實際。見唔見4條煙？唔見。1條、2條、3條、4條，得3條啫噃。嗱，呢招叫做空穴來風，有咗型格氣勢招式之後，就要講究風度，講風度就要講包裝啦。着起佢。哦。有幾時正話？仲有呢件，着埋佢。呢件就係麥哥褸，我喺上邊見過咧。麥你個聲頭。任何對賭有品味嘅人都有自己嘅風格，呢件就係披星戴月、玉樹臨風嘅賭聖戰衣。係啦，由今日開始，你江湖上嘅綽號就叫做賭聖。有自己嘅風格，賭聖。請問姓係邊個姓啊？性病嗰個性。猜。成日揾埋條污糟巾。嗱，戴副墨超遮住雙眼，以免俾人睇到你眼神。仲有搽啲頭蠟上去頭度，咁至夠霸氣嘛！呢下唔得。咩唔得啫？真係唔得。做咩唔得啫？我至憎搽頭蠟啊嘛！頭蠟上去頭度，唔好逼我啦！噶嘛3叔嘅衰仔咧，嚟搽啲頭上去頭度。蘇都搽頭蠟，架底毛使唔使啊？講笑啊！嚟。真係喎。係喎。點解成身都係嘅？阿叔，我想同你講嘅就係咧，若然我本身係冇霸氣，係點整都冇用嘅。所以就要搽啲頭上去頭度，咁至夠白。唔好啦，好臭唔好啦。臭咩啫？阿叔成面都係又唔見臭。嗱，你聞下啦。一齊啊。包裝係有啦，姿勢又仲未夠。呢樣嘢阿叔都教你唔到，自己睇大啦。賭神啊！賭神真係有型，佢真係我偶像。我諗我呢世都做唔到，所以咪就要學咯。點解佢行得咁慢嘅？係假白嚟㗎？咩？洗咗30幾次頭啦，仲臭咩？7點正。喂？哦，紅爺，佢嚟咗喎。閣下就係紅爺啦，係嘛？冇錯。紅爺今日叫我嚟，有乜吩咐咧？我最中意同啲年青後輩賭翻一世。
賭就無謂啦。不如我係咁要露翻一手，大家算咧。露一手。呢隻雪花紛飛都幾特別噃。錯，係仙女散花，大家發財。哦，金銀滿屋，家山有福。見到啲煙屎嘛？你真係千祈咪衰啊！呢支叫化為烏有，乜都冇晒。你冇嘢啊嘛？我希望冇震傷你啊！唔使啦啩？咩啊？嚇！俾我入去！搞錯，我唔入得去，我係佢叔又係堅嚟，唔俾我去嚇，係咪想閂門劏人啊？劏人唔使閂門嘅。咁咪由得佢自生自滅咯，坐就得啩？你50萬係你嘅賭本，我哋都十鋪大細，輸咗你唔使還，贏咗你可以全部攞走 ，OK？咁着數？咁就唔怕賭啊！咁咪慢慢玩啦噃，祝你好運。準備啲骰仔俾佢哋。好啊。紅爺。利是。唔該，換嗰啲色仔俾我，我一定要用象牙嘅。頭先嗰3粒係象牙咯北極長毛象噃。北極？算啦，求其印度嘅攞嚟啦。你去開始。嚟5萬大，大，真係大。大定細？唔該，唱翻俾我啊！呢鋪我買50蚊細。唔得，最少5萬銀入鋪。開3萬5大。紅爺，條友好似流㗎噃。好，一鋪晒佢啦，買晒。唔通你識睇穿個杯？你估你係我啊？唔信？幾好啊！練好耐啦嘛。好嘢，做咩？好嘢，好嘢，厲害厲害。好。希望
紅爺，我當50萬俾佢。好。嘢。咦，都係時候食飯咯喎！啊，不如我請兩位食西餐呢？呢50萬，紅爺叫我俾你，佢希望你贏。冇問題，你講得噶啦。我一定會贏。開始。買。456大。開。3孖2細。原來條僆仔中意耳夢嘅。356大。呀！341細。呢鋪就爆你廠3條6圍色。殺！希望你考慮下同我合作。好啊，多謝。乜都唔使講啊，要阿叔喺出邊等。喂，睇住啦，佢成叫翻我哋翻轉頭㗎，唔使驚啊！啊，紅爺，使唔使叫佢翻嚟啊？唔使，唔好逼得佢太緊要。好嘅嘢要慢慢引佢入局。佢冇嚟叫我哋喎。係咩？咁我哋自己翻轉頭。哎呀，我個耳夢啊！仲發耳夢？係咧，紅爺點解會請你㗎？因為我又睇得翻穿啲嘢咧。係，我有冇着底褲？你着咗6姑嗰條。咁你有冇贏錢啊？贏咗100幾萬咁咯。100幾萬夠買層樓喎。係啊，但我俾晒邊個做 tips 咯？100幾十萬俾晒邊個做 tips 啊？又係你叫我有風度，視錢財如糞土噶嘛？唔好有扮嘢啦，幾廿歲人。呢個世界居然有人可以睇穿嘢咁犀利啊！你現在跟紅光在一起，小心給他看穿你的身份啊！老細唔係啊嘛，70萬一個月想簽我哋兩叔侄冇咁便宜啩？我冇話要簽你啊，我淨係想簽你個侄啦。你要簽佢就要簽埋我，簽我就條件多啦。我哋出入要有保鏢保護，坐車要坐勞時，搭飛機要 first class 啊，仲有。唔使仲有啦，我就留空一條給你，你第日諗到啦再加翻上去，滿意了沒有啊？咁啊差唔多啊。咁我嘅條件就比你簡單，只要你個侄代表台灣喺粵美嘅世界賭王大賽裏面贏取冠軍，咁就乜都得啦。但係如果唔得，就係毀約。你以為啦？呢啲嘢嘅嘢係嘛？約會人亡，記住啊，傻仔。有呢條嘅咩？你啱啱加㗎？紅爺，我哋查過啦，條僆仔聽日同台灣蟲簽約，佢一簽咗俾台灣佬，以後就算我哋捉到佢翻嚟，按照大會嘅規矩，我哋都唔可以派佢出賽。咁都唔可以俾佢代表台灣佬出賽㗎嘛？出賣我，得個仔咪夠。唔關我事。一切照做你講嘅，簽啦。除咗以上的條件之外，今次賭王大賽還可以有1000萬的獎金啊！使唔使解釋俾你聽？唔使，英文啫嘛，我嚟。A 啦 ，B 啦，C 啦 ，OK。簽邊度啊？嚟，星姐，到你簽。點解個台灣佬講嘢硬係唔望人嘅？我都唔知啊！唔好理咁多啦，有錢佬脾嘢怪啲噶啦。但係我有啲嘢真係好想正面問佢喎。
老細，我真想問下你咧。我真係想我真想問下你咧，關於想問你，我真想問。唔使問，唔使問啦。想問你咧點？唔使問啦，有嘢問就而家問，問啦，為什麼不會？冇，我想話問你，成日抬高個頭，究竟望乜 Q 嘢啫嘛？成功咗啦！快跟我來，躲進房子裡，跑快啲，跑快啲，跑快啲！來得真及時，快走！以夢，我估唔到你會咁做。如果我要殺紅光，調翻轉你都會咁做。好嘢，以夢，你終於都係暗頭明啦！啲咩暗頭明啊？佢不嬲都係我嘅人，懟冧佢！算啦，放佢條生路啦。佢曾經救過我。好，果然有我的風範。走啦，以夢唔適合你嘅。出面好多人啊！以夢，你冇嘢嘛？睇住阿叔，睇住阿叔嚟啊！老細，跳落去啊！跳落去啦！跳落去啦！咁高跳落去，你癲㗎？哇！原來兩隻癲馬嚟㗎！喂，我跳落先，你們接住我啊！哎呀！哇！喂！仲有冇地條走啊？我唔跳得唔得？我驚。唔使愁啦，而家我跳落去先，然之後會接住你，清唔清楚？喂，頭先係咪話接住我啊？係啊，接住你啊！快啲啊！佢同佢兩隻手，快啲啦！接住你一定係接住我，好無喎！快啲走啊！追我啦！阿叔嚟啦！咁都掂唔死你啊！快啲走，走！你個衰仔，你話接住阿叔，啊！快點，咪嘈啊！你個衰仔啊！快點啦，快點！係啊，凍，好凍！哎呀，快點啦，快啲啦，開住啦，快點！以夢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多謝大哥關心。不過我以後唔可以再喺紅爺度做臥底啦。哎，仲做咩臥底啊？現在都明刀明槍啦！喂，冇扮嘢啊！你冇事啊嘛？
冇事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。我有事。咪扭計咧，搭下先料大噶嘛個人。唔制，我要食雪糕。關二哥，個衰仔自從見佢耳夢之後咧，就神魂顛倒，茶飯不思。唉，聽日就正式比賽啦。二哥最緊要保佑佢旗開得勝，多謝多謝。淨係識得派啲人守住間屋，又唔派人幫我買餸。乖星仔，估下呢隻咩牌啦？日飯。六姑，你條腰做咩啊？哦，風濕啫。啊，星哥啊，我而家煲湯你飲啊！嚟，快啲估啊！嚇，耳夢。係啦，估啊！聽日就開始比賽㗎啦，你仲係咁啊，真係命都冇。耳夢冇須，手唔好喐。哎呀，對手唔好喐啊！嚟，快啲估啊！你會搞邊科啊你啊？哎呀，都話耳夢唔會中意你咁鄉下仔咯。耳夢啊！哎呀，你爭氣啲啦，你爭氣啲就係揾到錢啊！你驚冇女仔中意你咩？嚟估啊！嚇，嚟快啲估啊！唔好喐，我就講。哦。哎呀，好麻煩啊！耳夢，揸嘢先。我幫翻你啲嘢。耳夢，你喺邊啊？喂，老細啊！喂，星啊！耳夢，我幫你揾到耳夢啦！好彩你講得快，大家咁話。坐低，時間地點邊度？講俾你聽冇問題，不過我有一個條件。為咗耳夢同我幸福，咩條件都得。只要你贏到聽晚嘅比賽，我即刻帶你見佢。冇問題。呢隻咩牌 ？A 市，階磚 A。加拿大代表傾三濤，香港代表陸夫佬，香港贏。贏咗啦！靜音，辛苦。哇，吸手煙啊，掂啦！呢波唔算啊！老細，張約咧就簽咗啦，但係好似未收上期啊！嗬，你哋覺唔覺？收點啊？贏咗啦！係啊！耳夢咧？老細，我哋走先啦！又望到啦！咩嚟嘅？自己睇下。好靚啊！ 呢
唔中意。做咩佢哋？保護你咯。保護？你等下。喂，你做咩喪屍咁跟住我喎？阿叔有責保護你嘛。我而家同演夢談緊情啊！你阻住我啊！快啲好走，如果唔係我反面啊！反面？阿叔有5條大眼喺處，你敢反面？你家陣叫做大我啊！係啊！你吹得我脹咩？你勇，我吹你唔脹。咁咪得咯！但我死唔信你哋夠膽還手。老細，星仔又唔中意佢哋跟住嘛，咪一人丙佢哋幾錘咯。我好彩係親戚，咁就唔使打咋。哼，星仔唔中意啊，咪唔好跟住佢咯。啊，最好的保镖已經在他身邊了，就是一夢咯。有時候啊，不要小看那些女人啊。西冷英。大哥，call 得我咁急，咩事啊？冇，我係知你功夫好，想下揾你同班姊妹出嚟幫下我手啫。乜你咁有興趣出翻嚟做啊？但係我同我班姊妹好耐冇出嚟做師鐘咯喎。我都好耐冇做龜公。咁嘅，我個侄咧就有啲麻煩，想揾啲功夫好嘅女仔保護佢。與其得唔到，不如一拍兩散。係。我幫陳生做嘢做咗好多年㗎啦，不過一直以來都好少人知道嘅。陳先生對我好好嘅，我自細咧就冇咗父母，係佢一直照顧我到而家嘅。你笑咩？我笑我急尿啊，唔係，我意思即係話，我一想去小便咧，我就會笑㗎啦。對唔住，我係少少佢先。你都知道係對唔係你，唔值得為佢犧牲，跟我走。走。英雄，唔好去啊！唔好去啊！古烈子？唔係啊，阿叔啊！你出去啊！唔好阻住我，三叔！
咩嚟？係啊，你冇嘢啊？冇嘢有咩啊？嚟咧？冇嘢。嗯，好多番梘布流出嚟。係啊。點解？唔知啊，走啦。喂，同花順，香港代表贏。台灣代表左仲星先生因病缺席。呢個10年嚟啊，我都未贏過紅國，今次我一定要贏。你扭到懵咗啦，哼！你個缺席。老細，個耳夢單已經搞到佢成個散晒啦，咁都好難怪佢嘅喎。我唔理啊！如果佢再缺席多一次啊，阿星肯定會被否決過，到時候我就切。你切？點好意思要你切啊？切我自己咩？切你的餵狗啊！老細啊，你估有冇機會揾翻耳夢啊嗱？我點知啊？佢可能死咗啦未定啊！星啊，又被相思煎熬咧。相思都唔算係煎熬，而家係單思。唉，細侄。叔，你扯吧啦，唔好再理我。情之為何物，你係唔會明嘅。我唔明，阿叔都唔知幾明。阿叔後生嗰陣啊，都唔知經歷過幾多生生死死、死死生生嘅苦戀啊！唉，多過一次就唔叫做生死戀。你擘大對眼睇下，呢個世界除咗耳夢之外，我唔想見到任何嘢。你擘大對眼睇下啦。唔准摸，鏡花水只可以睇，唔可以摸。點解你會有耳夢嘅相片呢？我係問老細攞翻嚟，以安慰你相思之苦嘅。你俾我啦，你俾我啦。好，咁我就話俾你聽，人嘅外貌係會改變。今日嘅耳夢係咁，但係將來因為得到你愛情嘅滋潤底下，佢就會慢慢豐滿起嚟。我會盡我最大努力令佢繼續豐滿。因為佢成日對住你眯起對眼，所以就會慢慢咁變成咁啦。呢個會耳夢雙眼？係，你唔覺得佢眼中有你咩？係，我見到。直情係喺幸福嘅生活之中，佢就會經常笑。我一定會令佢笑口常開。所以笑得多，個嘴巴自然就會長大啦。錫得多都會大。會。所以3、5、7年之後，佢嘅嘴就會變成咁啦。呢隻會係耳夢嘅櫻桃小嘴。你唔覺得佢紅唇正為你張咩？係啊，我感覺到啊。因為佢得到你嘅愛而感到驕傲，我一定會努力奮鬥，令佢覺得自豪，以我為傲。一驕傲就會鼻大，一鼻大就係咁啦。哇！呱呱呱！唔好呱，呢個就係3、5、7年之後嘅耳夢。唔會嘅，細侄，你睇下而家你自己表情，你唔再愛佢啦，你想轉態啦，你唔再愛耳夢啦，因為耳夢肥咗啲，所以你就唔再愛佢，因為佢愛你而改變自己，你而家竟然想飛佢？唔係，我對佢嘅愛係唔會因任何意義改變嘅。好。咁由今日開始，你就接受佢未來嘅形象。一個靚嘅女人一定會變，尤其是沐浴喺愛河之中嘅女人變得更快。如果你覺得已經係耳夢成空嘅，好，我幫你撕爛佢。唔好啊，叔，俾翻我啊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快啲俾翻我啊！我俾翻你，不過唔係俾幅相你，係俾個人你。喺邊啊？耳夢，你入嚟啊！喐佢！耳夢，要我咧，要我啊！唔得啊！咩唔得？我已經盡量強迫自己去投入，但係真係冇辦法做得到。佢有陣死蟹味。你真係條女！死你啊！你出嚟先啦！出嚟先！衰佬啊，想倒我米啊！好眼冤啊嘛！第日同黑仔哋分錢嗰陣就唔眼冤啦。有咗星仔呢個生神仙啊，我哋下半世都唔使憂啊！我哋唔係話你話有邊個啊？星仔，三叔好細個就跟你阿爺落嚟香港，同你阿爸相處嘅時間唔係好多，但係喺我記憶之中，
你阿爸係一個好大佬，佢好錫三叔，所以你雖然唔係我仔，但喺我心目中，我已經將你當做親生仔一樣。對唔住阿叔，我真係估唔到我特異功能會搞到大家咁麻煩。唔係特異功能嘅錯，係耳夢嘅錯，因為你太愛佢而影響咗你嘅功能。由今日開始，你要忘記佢，重建信心，恢復你嘅功能。我嘅感情一發不可收拾，我冇晒寄託。你有，你可以寄託喺阿平身上，你可以移情別戀。唔可以，阿平唔同耳夢啊！我心目中嘅女神只係耳夢，唔係阿平啊！哎呀，咁啊係啊，叫我做神女就得啫，係嘛？唔係，耳夢係包裝過嘅女神，阿平一樣得。佢得，我得。得啦，晶仔，準備接受你心目中嘅女神。出嚟啦，阿平。得啦，民主女神。咁都過到骨。喂，將人搞地做咩啊？係你啊！晶仔，你做咩啊？我終於都揾到耳夢。嚇！就係加底呢粒字。嚇！咁點啊？有計傾，有計傾。賣完剩嘅你咪該掘住一聲啦。喂，咁樣出街好易傷噶噃。睇錢份上啊，快啲舉嗰隻手啦。去啦，去啦。好彩粒字咪生喺屎忽啫。阿星，去街街咯。兩位要啲咩呢？係，耳夢中意食啲咩？俾杯凍檸雜我。耳夢中意飲咖啡。喂，大佬啊，我唔飲咖啡嘅喎。你貴姓啊？我同耳夢講嘢關你咩事？咁啊，係一杯咖啡係俾佢，一杯係俾耳夢。我係要杯凍檸雜，另外加份雜扒添啊。唔該，俾份鹹豬手我。冇啦，唔該嚇。黐線嘅，原來佢都知你中意食雜扒。你好熱啊，咁多汗嘅。梗係熱啦，成日舉嗰隻手當我唔係人。我同耳夢講嘢唔該唔好插嘴，我幫你抹汗。喂喂，你唔好玩。嚟，我幫你抹。我以為呢世都見你唔到。佢兩個變態㗎。其實我好打得嘅，你信嗎？我係廣東省2屆拳擊冠軍，總冠軍。喺我落嚟之前，我先啱啱打低咗福建拳王，你知嘛？耳夢，你聽我講嘢冇啊？係真嘅。其實我好想俾你知道嘅啫。嗰日喺你走咗之後，我係打到有隻飛起，我好想話俾你聽。邊度揾你啊？唔得閒啊！我好想話俾你聽啫，我係幾咁關心。耳夢要瞓覺啊！佢而家好攰啊！你同我講下嘢點會攰啊？人有3急啊嘛，你想將佢爆光，咪俾佢去咯。你呃我，快啲俾翻耳夢我！我梗係唔信啦，你都未食嘢，邊有得去廁所啫？食啲嘢先啦。食嘢？嗱，呢嚿肉眼筋至爽口噶啦。爽口都冇用噶，耳夢都冇牙，點食啊？加啲茄汁好似好啲喎。死啦！今次想唔生線都幾難啊！嚟，加啲芥辣好似仲香口啊！哎呀，唔止生線啊，食山大孖蔥啊！咁啊，色香味俱全啊！
耳夢中意食香腸啊！你曳啊！又話冇牙唔食得嘢嘅，要食就食啲好啲噶啦。伙記，2隻龍蝦，多個焗蟹蓋添。喂喂，唔使啦，耳夢好飽噶啦，唔好啦，唔使食啦係嘛？做咩？係啊，耳夢抽筋啊！醫生啊！你都心理唔正常噶，呢啲錢啊，我真係唔幸揾啊，好巴閉啊！而家有乜理由叫人家底食龍蝦，慘到人哋損晒？但係我都好服你㗎啦底啫，連殼都嚼埋。你想見耳夢啊？第2世啦！耳夢你冇嘢嘛？冇事嘛？快啲叫白車！醫生話我隻手啊，成個禮拜都唔放得落嚟啊！你恨到啦！我帶你去一笪你最喜愛嘅地方啊！嚇咩啊？舒唔舒服啊？耳夢舒唔舒服啊？耳夢你冇事啊嘛？耳夢你暈咗啊？嚇？你翻嚟啊？你衰啊！你又偷6姑你底褲著？大哥，佢知道我偷咗條底褲著喎。乜就菜？係啊，阿平，做咩啊？嚇？你隔得底做乜嘢啊？佢要同耳夢曬太陽啊！係啊，咁入去搽啲油啦。係啊，咩啊？望咩啊？啊，簡直未見過啊！對唔住，呢次都唔得嘅。但係我又吸手煙，我成世人都好運嘅。即管睇今次放唔放到4條煙咧，200萬，大多你500萬。睇咗你係咪真係咁好運？跟你500萬。拜。哎呀！有啲嘢真係唔到你唔信嘅，我話事大晒。有賭未為輸，下次再嚟喎。唉，4條煙輸俾佢，都啱嘅，咁留翻下次啦嚇你。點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學人偷雞，萬一俾人捉到咁點啊？冇可能嘅，我睇到佢個心砰砰聲咁跳啊，幾乎爆血管咁滯咧。以後冇啊！係啦，開影相會啦。大家請坐，睇陣先影相。各位，今日呢個記者招待會咧，就係台灣賭王陳松先生同埋香港賭王洪光先生簽署賭王大賽嘅合約。大會除咗有獎金之外，雙方更加同意各付出1億元美金作為賭注嘅。為咗隆重其事，請大家嚟呢度作一個見證。好，而家請雙方簽約。點啊？贏唔贏啊？梗係贏啦！早啲唞。裝住香還神都好喎。阿成哥咧？喺房啩。唔該。六姑啊，你香啦嚇？咪喺台底。喂，你做咩執嘢啊？以前我住喺呢度，住得好開心，因為你、六姑、智女同黑仔達，大家好似一家人咁。雖然有時為咗啲麻雀數拗下頸、頂下嘴，但係不至於講到傷感情啊！自從大陸仔嚟咗之後，我就變成縮頭烏龜咁，俾你成日陪佢曬太陽。一日至衰咧，都係嗰個黑仔達。你睇佢而家似咩嘢啊？身為佢阿叔，唔好好地教個仔上進，仲攞佢嚟做搖錢樹。見到佢咧，好似見到老豆咁怕，拜佢求佢。講下你自己啊！以前我中意你係因為你有骨氣。以前喺舞廳大把有錢都溝你，你都唔受溝，寧願坐冷板凳。冇錢啫嘛，開心咪得咯，使乜陪佢去曬太陽啊？你咁搞法啊，你知唔知我好難過㗎？哎呀，你今日講嘢好有男兒氣概啊，我 like。係咩？勝哥，你唔好怪婷姐，係我唔好。梗係你唔好啦，你對唔住朋友，對唔住親人，對唔住上帝。哼！關上帝咩事啊？
佢俾特異功能你，你唔好好地利用，幫助貧苦大眾，你只係識溝女同揾錢，你好好反省下。叔唔係想將你當搖錢樹，只不過捱窮捱得太耐，想話以後我哋兩叔侄有啲好日子過啫。我都知你辛苦，如果唔係同個台灣佬簽咗合約，阿叔打死都唔會要。對唔住阿叔，搞到大家咁唔開心，我真係要走。第日你有機會翻上嚟廣州，我帶你周圍去玩啦。阿叔，我發覺我哋以前真係做錯咗，我以後都唔會再賭錢，你都收手吧。死啦！佢走咗，唔知有冇危險添㗎？一日只衰得你啦。咁樣啦，不如我哋分頭揾佢啦。我哋去。佢哋幾個可以走，但係你唔走得。老友啊，請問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冇啊，你睇清楚啲啊！我冇見。大哥，趁後生揾個人嫁俾佢，不過千祈唔好揾賭仔。俾份龍虎豹。唔知喺邊。嗰條友啊，我喺賭場見過佢啊，好似係紅爺啲馬嚟㗎。喂，會唔會佢捉咗星仔啊？唔知咧。喂，跟住佢。去啦。睇先。好耐冇見啦，幾好嘛？喂，嚟攞飯啦！喂，嗰個女仔啊，咁熟口面傻嘅，咪但攞翻嚟嗰幅相，嗰個女仔耳夢咯。哇！如果我哋救咗佢啊，咁嗰個台灣蟲話唔定會放下大哥，係嘛？幾醒目啊！香港島和紅光嚟咗啦！喂，台灣嘅代表都嚟咗啊！好快，好快！代表今天的比賽觉得怎么样啊？啊！你的1亿美元赢定了！嗰邊。这次赌王大赛是由下午1点45分到3点45分，在法定的2小时之内，如果谁赢光了对方的筹码，谁就是胜方；如果赢不光，2小时之后以筹码的多少定输赢。咁大個士巴拿打死人㗎，仲喐㗎！喐啊！喐啊！仆街！仆街！仆街！
走啦，想打死人咩？同你搏過。唔好強姦我啊！唔好強姦我，千祈唔好強姦我，唔強姦啊！我送你走。哎呀，怎么搞的？怎么台湾代表组出行到现在还没有到？我有第一个裁判岗，我想延迟10分钟比赛。是这样。彩雲代表5米嘅師傅，依家醫生 con 緊嚟㗎啦。各位，而家大會決定比賽延遲10分鐘。你他媽頂！你頂得沒？要頂不如我頂！你個菜式傀儡不準嗎？你望着我！你兩叔這不是好主意望着我了嗎？你們這麼多人都沒用的，啊，根本都俾佢走啦咗！你真虧唔翻嚟呀！我就閹住你呀！哼！受咗，啲人拍行當閹嗰陣咧，揾把利啲嘅刀，如果唔係我驚會發而普通啊！我哋唔怪用刀，用錘仔。錘仔，我哋興撞爆。賽事已經延遲咗10分鐘，但係台灣代表左仲星先生仲未能夠出席。依大會嘅規定，如果任何一方面缺席，唔能夠比賽就當棄權。所以今次世界賭王大賽嘅冠軍就係屬於。咪住啊！台灣代表嚟咗啦！而家雙方代表都喺度，賽事。你有個朋友叫我問候你，呢場賽事我贏緊你。睇下你仲有冇特異功能？請準備。喂，睇唔穿啲牌添。佢做咩啊？唔通冇料到？我想退出啊！哎，他怎么搞的？既然来了，他为什么要退出呢？到底在搞什么鬼啊？冇料到，佢想玩我啊！你各位靜啲，唔該，靜啲。佢有咩資格話退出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！如果佢輸咗呢場比賽，我就懟爛你兩手閘。老細，星仔細路嚟啫，要懟咪懟我咯。賭技術我輸緊俾佢，好，唯有搏一搏啦。對唔住咁多位，我又想玩翻。這才像話嘛，這才有我們台灣人的風度嘛。雙方請出拍。洪生，你 call。50萬，
左生到你，跟你50萬，再大你1億。哎，这什么斗法？我怎么没见过呢？後生仔，第一步冇衝動，我唔去。佢搞咩鬼啊？第一鋪就西人冷。我都唔知佢搞乜鬼，傻傻地。左生你 call。蘇晒啦，唔好講多啦。你玩嘢？又全推出去了，搞什麼鬼嘛？洪生，請冷靜啲，你可以唔去，但係唔可以用呢種態度影響你對手玩牌嘅心情。洪先生睇嚟有啲衝動㗎。呢個死僆仔想搞咩鬼啊？睇咩啊？晒你冷啊！又嚟，晒多次添。有冇搞錯啊？咁賭法鋪晒人哋啦！你識咩啊？佢明知技術唔夠人嚟，而家俾紅光同佢賭鋪運。賭運？洪生，你 call。左生到你。慎重要求啊！慢慢輸啦，仲有大把時間。仲有15分鐘。嘻嘻，再咁輸落去，輸拍都輸死。唔通我紅光真係俾佢盲拳打死老師傅？聽過盲拳打死老師傅未啊？大家靜靜，請大家靜一靜。估唔到你出呢一招咁低裝嘅。呢招先係最高啊，傻仔！咁就唔講技術，睇下邊個好運啦，派牌。聽講你搏唔到條花就冚蓋噶啦喎！聽講我搏到條花，你3條煙就打包噶啦噃。3條？你唔俾我4條嘅？咁你又唔俾我去摘同花筍嘅咩？派牌。
做咩啊？出牌！咩出牌啊！至高境界。你諗完未啊？搞錯啊！諗下牌都唔得咩？都咁大咁係啊嘛，係嘛？真係。搞什么东西嘛？这么久还不开牌啊？有乜點啊？你最大隻煙，人哋有3隻煙，梗係贏你啦！係啊，你推我脹啊？有乜證據啊？保安，捉住佢！喺我面前出水，放乜流㗎？拉佢出去！各位，我現在正式宣布，今屆嘅賭王大賽冠軍得主就係台灣嘅代表左仲星先生。多謝你哋帶耳夢嚟，我嘅功能先可以發揮得到。二仔啊！成哥，琴日你話得我啱，我應該將我嘅功能去幫一啲真正需要幫助嘅人。恭喜你喎！多謝你以前俾個機會我陪你，但係我知你係為咗工作先咁做。我知我同你嘅卡士始終都係唔同嘅。